你去邊啊？你要去邊啊？真係放手啊！你放手啊！你落車！你做乜捉住我啫？你同我落車！開車開車，唔好理佢，快啲開車！落車把啦！開車啦！你落唔落啊？翻去啊！翻去！我唔翻啦！你同我翻去啊！你翻！翻去啊！你打我！做咩打我啊？你跟我翻去！你跟唔翻啊？你放開我先啊！翻去！boy，執翻啲嘢。你話我知，你要去邊？係咪要走佬？你講乜嘢啊？我幾時有走佬？連嘢都執埋，仲話唔係走佬？如果唔係阿 boy 走嚟話我知，我老婆走咗佬我都唔知啊！你有當過我係你老婆咩？你幾時有當過我係你老婆啊？我生阿 boy 嗰陣你喺度咩？我為咗阿 boy 就陪咗你喺邊？你係咪數我先？你冇唔記得啊？我哋仲未註冊㗎，冇名冇份㗎。阿 boy，你講，你阿媽點解要走佬？你咪咁黐線啦，關阿 boy 咩事？咁你講啊！我唔知點同你講啊！5年啦，你想我點啊？唔係幫你孭鑊，同你補鑊，我唔想過啲咁嘅日子啊！咁你又要走啦？我好攰啊，你知道冇？我想行開下，去揾多啲女。你係咪咁現實先？你嫌我窮，就連阿 boy 都可以唔要啦，係咪啊？我有俾家用你㗎。你輸乾輸淨個雞碎咁多，咪留俾我咯。阿 boy 由細到大，邊個養佢啊？所以你就要飛我？你老老實實話我知，你係咪同人有路？我淨係想跳飛機啫。阿 boy，咩意思？Hello， 哦，阿爸嚟㗎。喂，而家咩事先？我有事啊嘛。總言之係有事啦，關你叉事咩？你咪同我張頂住先咯。收下你啲脾氣啦，脾氣咁臭。你想點啊？入去。我叫你入，你入啦！放開我啊！入去啊！我信你唔過啊！你企喺度做咩啊？仲唔返學？你返咩學啊？你喺屋企睇住你阿媽，睇住你阿媽。阿爸，佢嗌你阿媽出嚟食宵夜。媽咪俾你鎖住咗啊！我開唔到啊！識唔識開㗎？
屌！喂，出去食宵夜啦！我唔食，你想餓死係咪？我餓死都唔關你事。咁即係嬲乜？咪鬥氣啦！出嚟啦！要拉到幾時？你想點啊？你唔好掂我。你好咯喎，你家下發咩神經啊？仲唔死？快啲食啦，凍啊！都凍咗啦。整翻熱俾你啦。唔使。就怪你自己食。媽咪，你食啦。你食埋佢啊！睇過，有冇整親啊？哎呀，好痛啊？係咪呢度啊？你使唔使咁大力啊？